Hello，歡迎收睇 SMY，我係文迪，佢係森哥。喂，文迪，你做咩今日戴副黑超咁有型啊？做咩搞到成個法國總統馬克龍咁啊？嗱，事關咧，我隻眼咧而家就穿咗個窿，佢需要咧幾個月嘅時間去康復，咁所以咧暫時咧我就係打住格仔先。嗱，呢個樣嘢咧，我諗 Mandy 之後咧會同大家做一集影片咧，分享下佢隻眼發生咩事嘅。係啊，同埋第一次去英國嘅 A&E。嚇嗱，不過咧呢單嘢唔關我事㗎，佢隻眼穿窿啊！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㗎，總之就唔關我事啦。OK，好，翻嚟今日先嗱，咁話説咧，我哋都差唔多嚟咗英國4年幾啦。咁我哋喺呢個移民嘅過程裏面啦，都算起起跌跌啦，咩都有啦，係咪？咁嗰個人生閲歷嗰本顏色書啊，越嚟越多啦，係咪？咁啊，想喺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其實當初點解我哋會嚟呢度啦？咁啊，經歷咗啲咩啦？有啲咩轉變啦？同埋就係我哋有冇後悔嚟呢度咧？同埋而家好多人都好關心一個問題，就係喂，到底我哋入咗籍之後會唔會走咧？嗱，呢個都好多人想知啊！咁所以咧，嚟緊呢1年幾集咧，我哋會有一個長篇豐富嘅內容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記得 subscribe 啦。咁好啦，咁翻今日個主題，其實點解當初 Mandy 你會過嚟英國嘅咧？咁事緣咧就係2019年嗰陣啦，已經係開始咗一個反送中啦、社會運動啦喺香港。咁咧，我當初咧本身都未有一個念頭話要離開嘅，因為當時我仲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咁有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同我屋企人嘅政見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去到有一個位咧，就係我會去遊行啦、參加集會啦。咁我阿媽咧就唔係好中意呢一樣嘢嘅。咁我哋咧前日咧仲同啲 friend 喺 online 度見到話啊，有啲屋企人咧因為個仔女去參加呢一啲集會遊行啊，所以俾人趕出街，即係話啊，你唔好翻屋企住啊！真係第二日咋。咁我咧就收到同樣嘅 message 啊！係咯，唔知我阿媽咧係收到即係來自外太空嘅電波、腦電波啊，定係真係有一啲親戚朋友啊嗰啲同佢傾偈有講呢樣嘢啦。咁所以咧佢就係話唔希望我再去參加呢一啲咁樣集會啦。咁如果我要參加嘅話咧，你就冇翻嚟屋企瞓啦，即係類似係咁樣，你出街瞓㗎嘛？你出街瞓？係啊，咁佢叫我出街瞓。咁當時咧，我前一日先同啲 friend 講完，即係見到喺 online 有啲咁嘅嘢啫嘛。咁嗰日咧，我就即刻同啲 friend 講：喂，我阿媽要趕我出街啊，點算啊？咁跟住咧，我啲 friend 就會覺得：唉，你唔好再即係同你阿媽咁多衝突先啦。咁不如你嚟我屋企暫住先啦。咁同埋佢哋啲屋企人咧係比較 support 佢哋嘅。咁有幾個 friend 咧，佢屋企人咧都話啊，我可以收留 Mandy 啊咁樣。咁跟住我就去咗 friend 屋企住咗幾日啦。係啊。咁呢個算唔算係誘因咧？即係你會覺得，喂，搞唔掂啊！即係遲啲個衝突再大啲啊，不如嗱臨整翻個屋企嚟住下先。係啊，即係佢呢一個位咧，就係 trigger 到我有少少覺得，哦，我好似係咪時候即係要有自己嘅屋企咧？唔通我即係俾人趕出街嘅時候，我冇地方瞓咧？出街瞓。係啊，買露營帳幕。即係嗰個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好細嘅種子種咗喺我個心入邊，就係覺得哦。我好似係時候搬出去自己住，睇下可唔可以自己可以 manage 到自己嘅生活啦。咁嗰下咧係開始萌芽咗呢一樣嘢。不過後期好彩啦，因為其實我出去，我喺個 friend 度瞓咗2日之後咧，咁我老豆咧就已經同我阿媽就話啊，你點解可以咁樣啊？即係你竟然喺政治上面你係揀咗你要 support 呢個政府而拋棄你個女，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即係喺我阿爸嘅角度係，咁佢就有同我阿媽講，咁我阿媽咧都係收咗呢一樣嘢。咁我哋屋企咧就係變咗，哦，大家都唔好再講呢一樣嘢啦。咁我哋和平相處啦咁。
咁呢一件事之後咧，就阿嫲自己都有同我講嘅，即係佢自己都會話啊如果有人嚟屋企敲門話要拉你嘅話，即係阿嫲就會話其實我係會俾佢哋拉你走咯，即係佢話我會開門。咁佢講呢樣嘢俾我聽，咁我嗰下會覺得哇！呢個屋企好似仲唔安全喎，咩事啊？呢而家穿窿啊！係啊，即係而家嘅我啦，會理解阿嫲當初點解會咁諗。即係當初我梗係好嬲啊！我啲屋企人真係為咗政治呢樣嘢而拋棄我啊！即係直頭係覺得哇如果我有事嘅話我會趕你走啊！你有事嘅話冇連累屋企啊！即係有種咁樣嘅感覺，即係好似哇呢個我覺得最安全嘅地方係咪最危險啊？仲係安全嘅地方啊！即係嗰下係有少少心酸嘅，亦都令到我想自己生活嘅動力再大咗咯。咁之後咧，其實我家姐都有解釋翻呢一件事俾我聽嘅，就係話因為阿嫲以前有親戚咧，其實係有經歷過8964嗰陣嘅，咁佢哋係即係做嗰啲維權律師，咁就係全家人變咗係俾人類似抄家咁樣咯。咁之後嘅生活咧就即係180度轉變啦。原本係一個即係書香世家，就變咗好似階下囚咁樣。咁所以可能嗰一樣嘢喺阿嫲心目中已經係一個好深嘅烙印，佢唔希望喺我哋呢一代再發生一樣咁樣嘅事，咁所以佢就咁樣同我講當初，係啊，唔係咁我明嘅，因為嗰下講完之後個情緒係再波動啲嘅，即係無論係身邊嘅屋企人唔支持自己啦，同埋突然間先醒覺得哇原來咁大鑊㗎喎，即係嗰個係有代價嘅，嗰個可能係冇屋企返啦，冇咗自己可以本身有嘅生活方式啦。咁我咧就好彩嘅，即係我父母就 supportive 啲嘅，係啊。係啊，咁我好彩就係同埋嗰段時間，你都係其中一個喺我身邊 support 我嘅人啊，即係你就係反對派。你就喺屋企人嗰度咧，即係帶走我呢個係啊，帶走人哋個女啊，而家幾威啊！唔係咁嘅，我覺得嗱呢啲咧就係嗰個實際遇到嘅一啲狀況啦。咁但係個拍板嗰個 trigger 位咧，係咪真係純粹呢樣嘢咧？即係喺你嘅角度裡面，係咪真係純粹話我唔得啊，我唔中意啊，我真係覺得有危險啊，我走啦，係咪咁咧？唔係嗰下咧，其實唔係諗住走嘅，即係只不過係有一個覺得自己可以搬出去嘅可能性增加咗啫。因為自己有工作，儲咗啲錢，咁即係可能有冇機會自己搬出去住咧？但係其實嗰陣喺香港嘅狀況經濟都麻麻地嘅，因為 Covid，係啊 Covid 嗰陣咧，其實好多公司會裁員啦，我都眼見住我即係有啲公司做咗10年以上嘅，即係嗰啲員工係俾人哋直接 lay off 啦，係 HR 嚟到話你有2個鐘執嘢，你就準備走啦。即係其實嗰樣嘢係睇完勁心酸啊。不過好彩就係我當時嘅工作係仍然係可以正常返工嘅。咁但係即係嗰個生意額會唔會 support 到你哋公司可以繼續去 keep going 啊？我望住個生意額咧就開始跌啦，即係其實再減薪咧就差唔多開始㗎啦，因為隔離嗰啲 team 都已經開始做緊呢一樣嘢，咁我相信一路都會過嚟我嗰邊㗎啦，咁所以嗰樣嘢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咯。即係離開 trigger 你會想離開嘅因素。係啊，即係嗰下嘅工作係未完全係話你唔使返工啊，停工啊咁樣，但係你會覺得個營業額已經開始少緊啦，咁可能就有機會半薪啊，或者直頭係30% 咁樣咯。咁所以嗰一刻都想有一個決定係，究竟我未來係諗住點咧？係啊，咁就一次過處理咯。咁我啊有啲唔同嘅，即係我就係直接喺我以前做緊嘅工作上面咧係有一個直接嘅影響。
因為我以前嘅工作咧，係需要同政府去攞牌照嘅。咁呢一樣嘢咧，你就係要同政府打交道啦。咁問題就係2019年嘅反送中事件啦，你上街去即係表達你想表達嘅意見啦。咁但係奈何成件事就係去到最後，就係政府一重一重嘅打壓啦。咁啊，甚至乎去到後面去清算啦。咁當然啦，你可能會問我，你繼續耷低頭喺度做都得㗎。係啊，即係其實嗰個係你嘅選擇咯。係啊，咁我啲同行係真係咁啊，的確係咁，有啲人係真係耷低頭。咁但係耷低頭係咪解決問題咧？其實佢呢4年佢自己有苦自己知啊，係咪？咁我就當其時就 suffer 呢一樣嘢，咁我都好大掙扎。咁其實係咪應該要離開咧？但係嗰陣時都未有 BNO Visa 嘅。同埋，我覺得最致命喺同一個期間裡面就係有 Covid，因為 Covid 咧係令到嗰個社會唔能夠正常運作，你要戴口罩啦，同埋嗰個生活模式變咗，即係可能有好多人 work from home 啦，唔再出街啦，咁呢個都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影響。你整下，其實無論你嘅生意額少啦，同埋你要 deal with 同政府嘅嘢啦。咁呢啲都會係一個決定咯。咁所以當其時我已經係諗一個方法，就係一係就算啦，撇脱啲唔做啦。咁唔做，但係嗰陣時都未有得走嘅，因為未有 BNO Visa 嘅。咁我哋嗰陣時，你仲記唔記得喺網上面啦，教好多人去開一啲唔同嘅離岸戶口啦，有英國啦、海外啦，各式各樣嘅戶口都有啦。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咧就係唔好理啦，不如咁啦，我哋唔理3721，我哋就開咗啲戶口先啦。準備好啲資金。係啦，要賣嘅資產就賣，跟住就搬走啲錢啦，即係賣股票啊，賣咩咁樣，都搞掂晒佢啦。咁跟住就開咗離岸戶口，我跟住仲續翻晒 BNO passport 啊嗰啲。咁其實嗰個心理狀態就係一種走難嘅心理狀態。因為嗰件事未完㗎，沒完沒了嘅，你知道，你唔知道佢會唔會突然間有種180度轉變，就係會更加極端。同埋嗰一刻咧，我哋都好驚封關嗰個問題，因為當其時 Covid 周圍都有封關問題啦，跟住之後又要打疫苗啦，所有嘢咧都好似喺度阻止緊你離開呢個地方啊。咁佢可能有個落閘嘅風險。咁我哋嗰陣係好驚呢樣嘢，同埋香港嘅外匯已經係咁不斷流走啊！佢仲嗰陣時咧，銀行有一啲措施咧，本來可以提幾多錢外匯嗰啲咧，佢 cut 咗啦，跟住調錢嗰度咧，佢又改咗好多一啲規則啦。同埋本身24小時提款嘅一啲外幣咧，佢就變咗淨係某一啲嘅時間先可以，同埋 online 做嘅一啲transaction 嘅外幣嘅嘢，咁其實佢都有咗個限制咯。銀行嘅呢一啲舉動都令到我哋有少少覺得其實香港本身呢啲資金唔係好自由嘅咩？點解突然之間會有一啲咁樣嘅措施去管制咧？亦都令到我哋諗究竟呢個地方未來佢係想點咧？我哋個錢喺呢度仲安唔安全咧？即係呢一樣嘢就會令到我哋去做嗰啲即係海外戶口啊嗰啲嘢，希望我啲雞蛋冇擺晒喺同一個籃咯。同埋咧，反送中呢個事件出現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傾過好多次嘅，即係個過程裡面咧，都有反覆討論嘅，即係有好多唔同嘅香港朋友仔嘅家庭咧，其實係通常係有一個人做法版，另一個人就係跟嘅啫嘛，你明唔明啊？咁但係我哋係傾過好多次呢件事嘅，即係話喂走唔走得過啊？去邊啊？有冇可能走到啊？我哋做咗啲咩先啊？甚至乎就係話喂，咁如果萬一 touch wood 真係出現嘅事，咁我哋點啊？我哋不如咁啦，攞住張銀行卡，攞少少現金，買張機票就走啦，即係 pack 喼走啦，即係嗰下係一種逃難嘅心態。係啦，係一種逃難嘅心態嗱。上述講緊嘅嘢咧，都仲係未有 BNO Visa 喎，係啊，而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喺網上面教嘅開一啲離岸戶口咧，其實教完之後咧，可能 within 1-2個月咧，好多呢啲咁樣嘅離岸戶口咧，其實已經係
唔俾你開啊。係啊，即係或者加咗好多 criteria。係啊，令到你開唔到啊。所以嗰陣時嗰個心態係，有咩就做咩啦，可以能夠做到嘅就做啦。其實有種戰爭心態。係啊，所以你而家回頭睇咧，會唔會覺得當其時嘅自己過分緊張啊？唔係咁，如果你用而家呢4年去回頭睇翻4年前嘅自己，咁肯定係緊張大師啦，係咪先？即係你會覺得做多咗嘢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中意睇歷史嘅人，同埋我對呢啲金融經濟嘅嘢比較敏感，因為真係 touch wood 一出現嘅時候，其實就係一 flip 過嚟嘅話，你係反應唔切嘅。係，因為即係你可以做嘅就係一係就準備好，一係就一出事嘅時候就你知道係冇㗎啦。係啊，冇㗎，即係我舉兩個一啲比較近期一啲嘅例子，好似俄烏戰爭咁啦，俄羅斯入侵烏克蘭啦，一宣布入侵嘅時候咧，提款機係好快就撳唔到錢嘅 ，within 你可能嗰10個鐘頭已經好多人喺度撳錢，撳唔到錢嘅。甚至乎本來可以提歐羅嗰啲機係俾人提晒，係冇嘅，然後轉賬係轉唔到嘅，因為係即刻停嘅。咁你有啲嘢你係冇辦法去制止嘅。Even 好似再遠少少，但係都比較近期啲嘅，好似塞浦路斯咁啦。塞浦路斯嗰陣時一個歐債危機，咁好多民眾都係正常生活㗎。咁你政府歐債危機啫，咁我啲戶口啲錢我一樣可以用啊。哇！一瞓醒覺，撳唔到錢喎，所有提款機唔再俾你撳到錢喎，然後轉賬全部唔能夠喎，停晒嗰啲戶口。喂，即呢一樣嘢好難講。咁當然啦，你可能話，喂，咁唔同啊，嗰兩個事件大啲啊嘛，香港反送中啫，邊有去到咁大？咁我嘅角度就係 risk management，你好難講噶嘛，因為有啲嘢我做完之後，其實我唔後悔嘅。即係到今日回想，就算你話我係咪緊張大師，即係過分擔憂啫。咁但係到我依家我都覺得我當日係冇做錯，因為你嚟英國嗰陣，即係你租屋嘅時候你要提供 bank statement 證明㗎嘛。係啊。咁但係問題咧，如果你要開一間 bank account，你又需要有地址喎。即係如果你冇銀行戶口嘅時候，你就會好似隻狗仔追住自己條尾，係咁 loop， 但係你永遠都係去唔到嗰個終點㗎。係啊。咁所以你問我，如果你話呢4年回想返成個過程，我都覺得我自己係做咗可以做嘅嘢咯。我唔可以話100%圓滿，但係我覺得我做咗一個好嘅決定咯。同埋咧，我同大家分享我嚟嘅時候咧，其實我成日都講政治信念或者信念咧，唔會叫政治信念啦。因為喺之前有睇我哋影片嘅朋友仔，應該都知道我哋有拍過移民診療室啦，都成日都提及呢個信念問題啦。因為我嚟嘅時候係一種戰爭嘅心理狀態，咁即係話所有嘢我都係用一個配給制啦，搞掂就算啦，同埋就係行得幾遠就行幾遠啦。因為我嚟嗰刻咧，我有一個心態就係覺得，哇！如果香港突然間急轉直下嘅話，我要盡快喺英國快啲 settle down，搞掂晒啲嘢，touch wood，我都仲可以接你係屋企人嚟。你嘅屋企人或者我哋屋企人啦 ，whatever， 起碼都有一個可以 settle 到嘅地方，係啦，同埋起碼唔使咁混亂啊嘛。咁有一個咁樣嘅心態，同埋我哋走嗰陣時，我哋啲親戚朋友都問我哋㗎，喂，你過嚟英國做啲咩啊？你有咩做啊？我話冇喎。其實係嗰陣會覺得你走咗先算啦。係啦，冇錯。你如果封關，如果你啲錢走唔到，如果你所有嘅嘢都留晒喺嗰度嘅話，咁其實大家都係攬炒嗰種感覺。係啊，同埋我喺之前嘅影片咧，都成日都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叫做多元收入，所以我唔會好 rely on 我嚟到真係會有一份工，有一個唔錯嘅收入，然後可以搞掂晒所有問題。由我走嗰刻，我已經決定咗係一個戰爭心理。即係由嚟到覺得有咩做，只要可以 support 到我哋嘅生活嘅話，其實我哋都覺得 OK。係啊，而 YouTube 只不過係一個巧合咯。係啊，即係我哋係想分享我哋嘅嘢俾大家聽咯。咁但係咁啱
可能有好多觀眾朋友去 support 我哋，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巧合咯。所以亦都多謝大家一路都支持我哋啦。好啦，講咗咁耐，問翻一個重點問題先。Mandy，如果你經歷咗呢4年啦，問翻自己，回想翻過去，你有冇後悔覺得嚟咗英國咧？我係冇後悔嘅，個原因係其實我阿嫲頭先嗰度仲有續集嘅，就係佢咧，佢啲親戚因為8、9、6、4嗰陣俾人帶走咗啦，咁但係咧佢留低嘅仔女咧，其實而家係抱政府嘅。係。咁喺我嘅觀感係，我唔想成為好似佢哋咁樣嘅人咯，因為上一代好似 suffer 咗，跪低咗，而放棄自己本身相信嘅嘢，下一代都會變成佢哋嘅傀儡咯。咁我唔會想我自己變成一個咁樣嘅人咯，因為我會好清楚知道，如果我要喺香港繼續生活嘅話，我 must be 要 kind of 接受佢哋嗰套咯，我先會可以喺嗰個地方生存到落去咯。即係有啲人仲要因為自己嘅信念喺度坐監，我會覺得自己或者我嘅身體未必可以承受到呢一啲嘢咯。咁所以我會選擇，如果我想留住我自己呢個信念嘅話，不如我去另一個地方生活，咁我起碼可以將呢一樣嘢留低咯，即係呢個係我當初最核心嘅諗法。而到今日呢一樣嘢喺英國，我覺得係我可以繼續講我想講嘅嘢。咁呢一個都係我最核心話要覺得我冇後悔移民嘅一樣嘢。咁森哥呢？我就一啲都冇後悔嘅，因為我當日走就係一個信念，即係我就好簡單嘅。政治影響政策，政策影響民生。其實唔好講咁遠，講嗰個所謂嘅強制要買嗰個垃圾膠袋啊。到今日你睇翻呢件事係咪好荒謬啊？好啦，然後你再睇下而家最近有安全帶，總會有啲嘢影響到你嘅。即係我都唔講一啲好大嘅嘢，你一定係會影響到你。咁你只能夠就係喺香港生活嘅話，你就要 tune 咯，你不斷 tune 咯，迎合佢哋咯。但係呢一種迎合最大嘅問題就係冇一個界線啊！即係如果喺大陸生活，喺中國度生活，你會知道嗰條線喺邊度。但係你香港而家呢個情況係不斷變，嗰條線係不斷畫，你係永遠都唔會知道。而呢一樣嘢先係最大嘅問題。咁所以如果你叫我喺香港耷低頭繼續做落去，然後你話捱幾年啦，可能會好啲。其實呢樣嘢係我好擔心，因為我唔會希望喺個沙漠度起樓咯。因為你會知道有一日都係唔可靠，會倒塌。而呢一樣嘢係我最擔心，所以我會走咯。到今日翻轉頭睇，4年香港都冇變得咁 worse， 冇我腦裡面嗰個緊張大師咁 worse， 咁係一件好事。但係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唔出現呢？我唔知道。我哋仲需要啲時間去睇。我唔希望出現啦，當然。但係而家都唔好得幾多，係咪？咁所以我個人嚟講，我就唔後悔走嘅，係啊。咁同埋我都堅持住我呢個信念咯。去到依家我都仍然相信會有重光嘅一日。係啊，呢個就係我可以繼續喺英國生活嘅原因。係，亦都係我哋可以繼續行落去，繼續講一啲我哋信念嘅嘢。係啊，我哋係冇後悔當初移民嚟英國啦。即係如果喺今日嚟睇嘅話，咁究竟我哋呢4年喺英國度適唔適應呢？咁我哋下一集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樣嘢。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啊！多謝收睇 SMY。